去到嗰個香港唔係西麗我知啦。咩意思啊？佢錄嘢咯，嚟西麗錄10萬蚊，錄出邊嘅喎。坐7號線嚟，架車直接坐4.15+7。邊度深圳？西麗同埋咩國家都成日去都係，佢有名啲電影報都係有名，中央領導人㗎，一級好。因為冇坐雲盤嘅，翻埋嚟冇啊。坐車啦，係咪？佢又冇揾我。做大陸廣告真係，佢退休都冇廣告。我見到佢同人哋去飲茶啊，係啊，係落下落下靚嘴，胭脂啊，胭脂。佢又冇嗌我。有時有時佢嗌我咧，我都有陣時都幾唔得閒，我都應酬下佢。佢都冇嗌你。佢冇嗌咁啊，冇咩啊？咁佢都要湊孫，我點嗌佢啫？我要佢得閒先得噶嘛。你知佢忙啊，嗰日佢打掃間屋，可能還原翻俾人哋啊嘛。係啊，佢都好快手喎。咁你都要係咁啊？人哋要收翻1個月要收翻㗎啦。唔係，我嗰次我個朋友去嗰個奶奶嗰度咧，好似都俾3個月時間啦喎。係咩？哦。你用乜嘢啫？咪掉晒嗰啲嘢，佢都冇裝修冇成，就掉晒啲嘢咁咪俾翻佢係啦。以前啊，你整個地下又話要你拔翻去咁，我以前係咪啊？而家唔使㗎嘛。而家唔使，你掉晒你嗰啲嘢空間俾翻佢得。哇！大埔嗰度我諗要拆晒佢再起過。即係而家燒嗰度。係啊。梗係要拆晒啦，唔拆晒點啊？咁燒你就唔拆晒，好似以前淘大咁成座拆咗佢。咁佢一拆7座，7座定8座啊？有一座冇燒到啊嘛。都嚇到你，真係真係好慘。隔離嗰座雖然冇燒到，都嚇到死啦。嗰啲嘢都唔防火啊！係咯。搞到我知點賠啊咁講。我細佬都今朝都頭先我哋飲緊茶，同我拎佢哋，我細佬都問下，點啊咁樣。你大陸都有新聞啊嘛？係啊。都上咗國際版喎，佢話人哋日本都收到咯，日本都報新聞啦。唉，真係衝天大火災，急火警，做乜鬼會咁樣？啲人食煙咯，有啲人話有一間屋着咗火先嘅喎，話係咪啊？啲人話啫，我就唔知係咪。都唔知啦，都唔知點追究啦，都揾。你追究嗰個都死咗啦，都燒死啦，係咪啊？我唔知啦，好似啊。你個又死咗好多個。死咗成係咪幾百人啊？500人啊？邊有咁多啊？有喎。10幾個嘅又話。咩啊？咁唔止啦。唔知啊，咁就唔知啦。但係日頭喎，最近冇理由死咁多個喎。誒，琴晚燒一晚。咁啲人都走咗出嚟。走到出嚟先得㗎，你一都燒咗。你一暈啊，就走唔甩㗎啦。一暈低咗你就死得㗎啦。最慘嗰個消防員嗬。佢可能佢暈低啊，嗰消防員。唔知點啊，係啊。暈低就走啦。冇人睇到佢。但係又知道佢咩嘅？冇人睇到佢。喺個地下度發現到佢。喺個地下度發現到佢啊？塊面咩燒傷咗，唔知點樣。係咪好似係30幾歲？係啊，37歲。真係。
最年輕力壯嘅時候。唉，有排賠啦喎，政府係啊，賠俾佢啊，又計埋啲升職啊嗰啲。乜都冇用咯。最慘老婆仔女嗰啲啊，哎呀真係。我呢度入咗火㗎啦，邊度啊？呢座嘢。入咗啦？係啊，我見有冷氣機。係咩？係喺馮仙館嗰度仲未入伙係嘛？係啊，呢個屬於個好似呢邊開邊好啲啊！呢係公屋嚟㗎。係啊，好，嗰個入邊阿胡喺呢度啊，胡咁入邊唔知邊座咧？下邊就咁好嘅住呢度嘅。係啊，佢分咗呢度啊嘛。我飛去還翻就係呢度咯，又係還翻俾佢。我由於入開咗啫。先頭就去佢阿媽，跟住就到佢老公。本來佢阿媽同佢老公嘅，跟佢媽舊年走咗，跟住到個仔今年走，咁咪俾翻佢嗰間屋。幾時買㗎嘛？我遲下帶埋我哋買。哦，你又賣嚇？我都有一條手鏈斷咗，上次買嗰條好平嘅鏈，係咩？幾千蚊啦，換翻去咪得咯。唔換啦，買鬼咗算啦，買唔起啊，太貴啦真係。金翠花園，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賣咗佢，賣咗攞翻啲錢嚟養老嗰個係嘛？炒嚟炒去都冇，埋位派得太升啦我。啊，其實一分嗰啲啊賣鬼咗就啱啦，嗰啲人攞咁多嚟做咩？係嘛？嚇？我話好似啊，人哋結唔分嗰啲啊，哦。快啲賣鬼咗去，等喺度做咩啫？我話蘇玲去個女嗰啲就賣咗佢啦。係咯。留翻第時娶新抱有排啦，你邊使咁多啫？幾廿年。你留翻一啲得啦係嘛？幾廿年後先都唔知咩環境啦嗰陣時。我都而家嗰度啲人賣咗佢，佢又唔賣。係佢娶新抱啊！我個女嗰啲啊，你女啊好多對啊，下一站是嘉盛苑，值錢啦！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仲要嚟服侍佢嗬，即係保險箱。
通号。The next stop is Hillsong Secondary School. 係咪去雍城買嘢啊？是但係咩買？下一站係粉嶺站，車站粉嶺站。The next stop is Hualing Station of Interchange. Hualing Station. 下一站是粉柳站转车站，粉柳站。请感应此桥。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我琴日喺廣州都要搭9點15分嗰班車翻。唔早，唔係啊，晚黑啊，晚黑晚黑9點15分啊，翻到嚟都10點幾啊，再翻到嚟香港都11點，嘅點解你？就話翻去四會飲樂，即係琴日翻去啊？係咪朝頭早翻啊？同埋一早翻哦。去。點解你唔過夜啊？我老公話今日翻工啊嘛。翻乜鬼工啊？鬧鬼咪咯佢，鬧佢都唔乜嘢啊。點解我唔翻？你翻你自己翻。佢唔同你唔翻文化，佢真係自己翻㗎，係啊。我以為你唔翻，佢又唔翻得住。唔會㗎，咁衰啊！係啊，好麻煩啊！佢約咗佢人，一扯爆個雙樓，你就大劑啊！咪咯，佢硬係佢唔，我話你有冇留醫啊？上次冇6點幾鐘醫院打電話嚟叫我湊佢翻，咁你要唔要扶住佢啊？唔使俾3萬啊！係咩？咁佢叻過我啦！我真係好辛苦，我個膽。係啊，佢都全麻啊！佢都又話有冇嘔啊？佢又話啲冇，又話啲牙會整到啲牙整到成咁嘅噃，咁可能係咪要衝入去㗎？哦，可能即係麻醉啊！唔知啦。咪咯，佢做外邊啫喎，有乜理由咁㗎？唔知佢。我啊衰嘅，我會嘔嘅，我全麻。我都想提你嘅都，但係我又唔記得咗。我都係想提你嘅，只不過你自己都唔記得點我記佢得。冇嘔喎，幾精神，出翻嚟可以又食飯又食。因西角。一陣我留翻喺我屋企，你就去咁啦。係唔關事嘅，係啊。對我為止。係咯，唔好食飯嘢就得啦。係咯。下一站是金盛站新辉阁。我叫佢千祈唔好塞個傷口，感應此橋。係咯。你洗一洗下佢得啦，上邊咪抹身請咯。緊握扶手。我話你盡量你做嘢啊出汗噶嘛，你唔沖涼啊點得咧？整到，唉話唔聽。係咯。啲錢邊揾得晒㗎？咁咪咯，唉，我都頂佢唔你幾順。廿歲，我話你有咩冬瓜豆腐啊？又問我搞到我忙到我。我話所有嬲上嚟，我話你有咩事我唔睇你㗎嚇。你細佬你邊會咁忍心唔睇我啊？講係咁講。真係。都話唔聽冇計啊！
4000蚊啊！個個月都有4000蚊，係咪啊？做得有4000蚊啊！係啊。就呢個站喎，喺呢個站啊！第一站係華明村康明樓，黃水月抽200蚊啊！佢咁話嘅，聽下蕭玲。康明樓，嗰個都係抽水揾食嘅，嘥氣，唔好玩嘅，唔好買咯，我唔中意咁樣。華明村康明樓，都係未得喎。請緊握扶手，俾佢擰一擰啊，擰親條筋就死啦，一霎仔。請緊握扶手。點解你唔使錢？你要咩？點解你要錢？我都唔知。都行落去㗎啦都。佢紅燈啊！你紅燈你可以落，而家冇錯。第一站係華明村耀明樓。The next stop is Yuming House, Warming Estate. 下一站是華明村耀明樓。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踩咯喎，係啊！呢個就冇睇啫，係啊，有行嘅係啊。有冇長大路嗰啲嗰邊啊？係啦，呢幾日真係流落人喎，係咯，係啊，喺度搞緊咯，係咯，喺度玩緊呢個，係啊係啊，誒浸嗰啲先唔多，係喺浸嗰啲夠唔多，係啊。我你得幾多啊？咩啊？得賺咗幾多啊？咩啊？賺咗幾多？咩賺幾多啊？我過嚟同我名
真係做咗。我俾咁多，你俾咁多啊？我不止啊！攞開媽啊！我未食過。嗰條喎。往人之街站。The next stop is Guangding Bus Interchange。下一站是华宁转车站。
成員如要落車，請喺到達前提早撳鐘。The next stop is Yanxin Court。下一站是金盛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粉嶺站轉車站，鳳迎天館。The next stop is Fanling Station Bus Interchange, Fanling Singhu。下一站是粉柳站转车站，黄迎天馆。The next stop is Chusik Circus, Fanling。
100。握扶手。媽咪有乜嘢喺度？我叫你唔開糖食喎。家姐唔好玩。家姐唔好。下一站係嘉靜苑。The next stop is Carlton Court。下一站是嘉盛站。请乘搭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華慧園。The next stop is Glamour Garden。下一站是華會館。請乘搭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乜嘢？小心啊！小心啊！一出收埋電話唔好玩啊嘛，家姐。喂，下一站係唔使啦，豪珠。The next stop is Cody Place。唔使啊，咁多嘢呢個啦。請緊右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我而家搭佢翻屋企，係啊。唔緊要啦，你煮嘢食。青頭村啊，你食個蛋糕定係煮啲書包麵？青河村啊，哦，得啦。青河村啊，青河村啊，青河村啊，我之前講咗青河村啊，係啊。幾多啦？青媽咪，我先送俾我生日禮物咧，係一本簿嚟㗎，係咩？係畫畫㗎。係啊，咁好啊！呢個係林老師送俾你生日，林老師又唔係林啊，呢個係林老師送俾你生日。呢個係我嘅，呢個係你嘅。佢講我同你都有，所以佢俾我自己揀一個，最有蘋果味。我覺得唔到㗎。喂，5點開車啊！我哋要快啊！快啲，走。但是不是揸車，都不停跌去得翻邊度個位嘅，既然每日都16嘅，兩國後已經清。下一站係上水主車站、上水總站。The next stop is Shawshui Bus Interchange, Shawshui Bus Terminal. 下一站是上水轉車站、上水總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乘搭九龍巴士公司273C 線，本班車將由上水、
改一改做73A 咯，73A 做得快。